馬來西亞發生駭人空難，一架小型飛機喺雪蘭莪州首府沙雅南市一條公路上面墜毀，釀成10人死亡。事發喺星期四下晝2點左右，大馬民航管理局發文證實，涉事飛機獲准降落喺梳邦機場之後，冇幾耐就發生墜毀事故。除咗機上8人之外，飛機墜落嘅時候，亦都壓中一名電單車司機同埋另一名嘅私家車司機，一共造成10人喪命。根據當地媒體報道，彭亨州務大臣喺出事之後證實，彭亨州行政議員拿督斯里佐哈里哈倫係呢一宗空難嘅死者之一，並且對呢一個州失去一位熱誠為人民服務嘅領袖表示惋惜。而網上亦都流出斯里佐哈里哈倫喺罹難之前同機上同行人士嘅最後合照。